My goodies, my goodies, my goodies, not my goodies。咁我今日咧拍呢個 video 咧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呢1-2年嚟嘅改變，一個身形上嘅改變。因為咧有好多人有問我啦，好多關於一啲嘅議題啦，咁我今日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我嘅飲食啦，我嘅生活習慣啦，同埋我嘅一個運動嘅改變。咁喺講呢啲嘢之前咧，我就講一講我上1-2年嘅一個數字上嘅分別同呢1年嘅數字分別。咁我嗰時咧，我嘅三圍其實都係差唔多33啦，咁跟住條腰係24至23啦，咁我嘅下圍咧係36嘅。咁我呢1年咧最 update 上個禮拜度咧，咁就係上圍都係33啦，咁我嘅腰圍咧係21寸半啦，咁同埋我嘅下圍咧而家係變咗34嘅。我嘅體脂啦，講我嘅身體嘅脂肪比率，咁我上1-2年咧其實係20至22啦，咁我今年咧係落到去10幾嘅，咁 around 14至16咁樣啦，咁我嘅體重其實好多人成日都問體重，但係其實我覺得體重唔係真係對於我嚟講係咁緊要，因為如果講到我最輕嘅時候，反而係我讀中學嗰時候得45 kg， 但係嗰陣時反而啲人仲覺得我肉泡泡地啊，有少少肥肥地咁樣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其實我係47 kg， 咁但係我成個人睇落咧係 firm 咗好多啦。有多時候好多女仔即係睇住自己體重冇變過，就係體重唔代表一切。有時候你肌肉重咗咧，即係你肌肉多咗咧，其實你嘅體重係重咗，但係咪代表你肥咗咧？唔係，嗰個只係一個過程。當你個肌肉咧有翻咁上下嘅時候，其實佢就會幫你 burn fat 噶啦。咁其實嗰陣時，就算你嘅體重唔係話跌好多，但係其實人哋都好明顯地睇到你嘅分別，係你係需要你嘅體脂同埋你嘅三圍嘅數字減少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本身係真係好多肉嘅，咁你當然個體重要先落咗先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話真係好肥嘅女仔，咁其實唔使太過介意個體重，唔使下下去綁住嘅，因為咁樣會令自己好失望嘅。係啦，咁我講下咁點解我呢1-2年會有咁嘅改變啦？咁首先咧就要多謝你哋，係啦，要俾啲掌聲你哋。咁就係咧，我一開頭開始拍 YouTube 嘅時候，嗰陣時我其實睇第1-2條片咧，你哋都可以睇翻。咁就嗰陣時會係唔係肥，不過有少少肉地，即係唔係好 firm 啊。咁嗰時其實我就見到自己啲片就覺得哇！如果我嘅身形都係咁，我都好冇說服力喎咁樣，咁我就係咁樣諗啦。咁嗰陣時我就想覺得唔可以亂咁拍一啲嘢出嚟俾大家學，咁所以我咧就其實你哋所有我拍出嚟嘅一啲片咧，其實你哋真係可以放心去做，係真係覺得 work 我先會拍出嚟俾大家睇，自己讚自己添。好，咁我講一講我嘅飲食上嘅改變啦。咁我其實以前咧，我係一個咧，淨係識計卡路里嘅女仔，我諗好多女仔都識計嘅，其實係咪？係啊。咁其實計卡路里咧，我以前就覺得唔知道咩營養啊，冇諗嗰啲嘢。之後每一日咧計住我唔好超過1800卡路里咁就 OK 㗎啦。咁嗰時亦都唔飲水，我好少飲水，我由細到大一日都飲唔到1杯水咁樣。咁我就開始改變自己嘅飲食咯。咁我改變嘅飲食其實我唔係話減少個份量，我係重質不重量。就係我食幾多唔怕，不過我食嘅嘢全部都係啲健康嘅嘢食，即係減少加工嘅食物，減少甜嘅嘢食，減少煎炸嘢食同埋薯片，即係啲垃圾嘢食。你唔好話即係肥同瘦，其實你係感覺到成個人好似排咗毒咁樣，同埋真係飲大量嘅水。女仔係用水做。就講下我嘅運動。咁喺1-2年前嗰陣時，我開始拍 YouTube 片嗰陣時，其實我就只有做瑜伽同埋有時候跑步嘅啫。講緊有時候跑步，可能1個月都跑唔到1次啊。係啦，咁我屬於下半身比較肥，即係上身好瘦，即係瘦啲啦，係好瘦。跟住下身咧就突然之間好似個葫蘆咁樣好肥。咁我而家咧其實都係改善中，我都知道我可能大家會覺得我隻腳有肌肉或者咩，但係我而家已經好滿意啦。咁我覺得。即係雖然我哋唔係天生好似話人哋一出世，哇隻腳又長，個人又高，你玩晒啦咁，我明，我完全明白你嘅感受。不過咧，我其實係想用我自己活生生嘅例子去話俾你哋聽，其實只要你肯努力，你一定會有改變。我唔敢講嗰個改變你可以同人哋 compare， 不過你係對於自己一個自信。
我都可以有改變，我都可以令到自己變得更加好。當時咧，我就一個禮拜會跑3至4日嘅步，咁嗰陣時我就唔會叫自己跑太耐，我跑7個字度啦。咁跑幾快，跑幾遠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就會一個禮拜咧，就日日都做我嘅教你哋嘅局部運動啦，例如我哋嘅大髀啊、小腿啊、我哋腰啊、我哋嘅手臂啊咁樣。咁我就會將嗰啲一 set 嗰啲咧就擺埋一齊，咁差唔多1個鐘啦，每一日做1個鐘啦。將呢樣嘢成為你嘅習慣，咁同埋我自己都中意行山，咁嗰時尤其冬天啦，我每一個禮拜都會行1次山嘅 at least，咁每一次可能係幾公里至到10公里咁樣。有啲人就問我啊，如果你教我做嗰啲運動，如果日日做唔到咁點啊？係咪就瘦唔到？唔會，只不過係快同慢嘅一個分別。即係例如，如果你真係好勤力，只不過你快啲見效啫嘛。一個禮拜有1日做到，你寧願嗰1日有做定冇做？梗係有做啦，就算幾少都好，好過冇。咁做 gym 咧，啲人問我會唔會舉重嗰啲，其實我比較少會舉重。就算我去 gym room 咧，其實我多數咧我都係用即係自己嘅身體去做一啲運動。咁到我嘅生活習慣係以前咧就係好夜瞓嘅，咁我係3、4點先瞓啦。其實你瞓得少咧，你嘅新陳代謝啊，你嘅代謝率嗰啲會下降嘅。咁當呢個時候下降咗，其實你食嘅嘢咧都冇咁容易會消化啦。咁同埋咧，你冇瞓覺嘅時間，其實你會特別肚餓嘅。咁你諗下，你唔瞓覺，你即係用呢個 energy，用呢個 energy 嘅時候，你就會肚餓，可能會食宵夜啦，或者食多幾餐咁樣。咁我而家咧其實作息就好定時，自從我自己做咗瑜伽老師之後啦。咁我就差唔多每晚嘅可能11、2點我就會上床瞓覺啦。咁我嘅睡眠質素改變咗之餘咧，我咧係行多咗好多路。咁我以前咧都幾懶嘅，去邊我都係車或者搭車咁。咁我而家咧就好中意搭地鐵啦，好中意周圍走啦。咁我覺得即係自己起碼係行緊路啊，即係可以喐緊咁樣。咁我有時候我仲會特登落早啲車，然後行路過去做嘢嘅地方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。好細步開始，唔需要強迫自己突然之間一下子變到唔係自己，即係從少咁養起一個習慣。好，跟住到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好多女士咧就問我啦，有冇辦法可以做到瘦身唔瘦胸咧？我哋要運動減肥或者節食減肥，其實就係令到我哋身體嘅脂肪減少。咁你又話啊，有冇得局部唔瘦嗰度咧，其實係好難咯。咁你只係可以令到佢更加 firm 個型靚啲，但係你係避免唔到令佢會變細嘅一個問題。咁你可以用按摩啊等等咧去即係令佢血液循環好啲，咁就保住多少少啦。我想再一次多謝大家嘅，因為其實我開咗 YouTube channel 先1、2年啦，我冇諗過得到咁大嘅 support， 或者你哋會咁去 follow 我嘅一啲運動去做，而見到你哋有效嘅時候，係令到我最感動，亦都係我最大嘅動力咧，去繼續拍片俾你哋睇。咁希望大家成日睇我嘅片之餘咧，其實唔好真係得個睇字，真係要做，咁樣先至會達到真正有效果。齋睇係唔會瘦㗎。希望我將來嘅路咧會講得好長遠添，因為啱過28歲生日，個人有啲感觸。咁我希望一路可以同你哋繼續進步落去啦，咁都可以見到你哋越嚟越 fit， 越嚟越瘦。好啦，拜拜。